呢段片就講翻我哋嗰隻摩打點樣拆出嚟換個啤令。而家我同事就會示範將隻摩打個轉子拆出嚟，將個啤令拉出嚟，再裝翻落去，再冚翻佢個情況係點樣。摩打會有4口螺絲，鬆開咗呢4口螺絲呢，基本上就可以攞到出嚟㗎啦。轉子咁同埋嗰兩個啤令，咁裏邊大約有個構造咁啦。咁我而家示範呢，將其中一邊個啤令拉咗出嚟，跟住再裝翻落去。咁就放塊片落去嚟接住佢嘅啫。咁跟住應該用個扳手。呢度有頂位嘅塊片咧，個啤令一陣間就裝翻落去，掂翻住呢個位就可以啦。咁而家裝翻隻啤令落去啦。咁裝翻落去咧，我哋有支通對落去，咁我哋扭螺絲咁樣搞翻佢落去嘅。少少緊手就得㗎。呢邊就相反重複一次咁嘅動作啦，咁就成個啤令工序就會完成㗎啦。係啦，咁我而家試翻就擺翻落去啦。個啤令個膠套嘅就放落去先，跟住呢邊又係啦，咁樣擺咗落去之後。收翻呢4口螺絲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成個程序就係咁多。